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會準備一個咧芒果布甸奶凍，而呢個芒果布甸奶凍咧係可以安全咁樣俾吞嚥障礙人士食用啦，因為佢係符合呢個國際吞嚥障礙標準等級4嘅一個等級嘅。好，我哋今日就邀請咗陳松安師傅，陳師傅咧為我哋咧準備呢個奶凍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落咗魚膠粉嘅，就係10克到啦。跟住同埋糖都係10克到啦，就落熱水攪勻佢。因為魚膠粉咧同糖都係要熱水去助溶佢嘅。跟住我哋可以落奶，又係10克到啦。忌廉，跟住攪勻先，跟住落嗰個芒果嘅香油。似芒果色就 OK 啦。嗱，而家我哋攪勻佢咧，就可以倒落呢個蛋糕模嗰度噶啦。放落雪櫃嗰度1至2個鐘就 OK 噶啦。咁我見呢度，咦？除咗個餅底之外，仲有生果同埋呢個係咪 cream 啊？一個芒果慕斯嚟嘅。跟住我哋加啲芒果落去。我哋今次呢個蛋糕咧，本身我哋就係咧 target 個餅底啦，就係呢個國際吞嚥障礙飲食標準等級4啦。咁所以今次上面嘅生果啦，變相咧我哋都係啲固體食物。咁生果我哋通常都話係一啲混合質地嘅食物。咁所以咧就要視乎翻吞嚥障礙人士個吞嚥能力，決定食唔食得。如果真係唔食得嘅話，咁可能屋企人幫手食咗啦。甚至乎咧芒果可能咧我哋要變做芒果汁咁先至安全食用啦。咁芒果就相對比較少汁水啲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如果我哋想整其他等級嘅話，例如等級6啊、等級5，咁我哋要跟翻個大小去切粒啦。咁但係咧變相咧屋企人有時又要小心啲咯，因為咧藍莓佢圓形嘅形狀咧都比較容易咧滑落我哋個喉嚨度嘅。咁所以有時我哋建議啦，如果真係有需要嘅話咧，變相咧呢啲藍莓可以切半粒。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用條匙羹啦，測試下個餅底咧，到底係咪真係符合呢個國際吞嚥障礙飲食標準嘅等級4啦。咁我哋咧用個匙羹啦，做一個匙羹嘅傾側測試。咁我哋之前所講啦，上面嘅生果咧就唔符合嗰個等級4嘅標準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次要測試個餅底啦。咁咧我哋咧一齊嚟試下。而家咧見到咧嗰個餅底咧直接就跌咗落去，而咧亦都冇乜殘留到喺我呢條匙羹度。咁佢就符合呢個國際吞嚥障礙飲食標準等級4嘅標準啦。